出嚟行講翻兩句粗口，邊度氣勢得㗎？我唔中意㗎，講錯我都會講得好聽㗎嘛，好似唱歌咁得唔得？我起屋照你行。你會否幫我含？兒童不要喎。咁啊，唱兒歌版啦。你係一個冚家鏟，我國最愛銅鑼灣，一刀劈甩你個頭，一腳踢翻你老友。你係一個冚家鏟。喂，嘟嘟真係咩意思啊？過唔到電檢啊嘛，2B 級穩陣啲嘅。我車你大佬啊！我獨仔嚟喎，冇兄弟姊妹喎。賠翻我車牌出嚟算數。哇！你咁屈我喎，你屈我仲要賠車牌，佢哋冇俾你咧，自己錢票咧。做咩啊咩啊？屎忽屎咩龍啊？屎忽龍啊！屎忽龍？你叫咩名話？我叫楊千嬅。楊千嬅？你叫李竹松啊？喂，你同你老豆唔妥啊，定係你老豆同你唔妥啫？李竹松。咩啊？未夠班啊！你試下過嚟香港，我唔著張仔都切埋你點啲話沙皮啊！我當加州手卷咋？驚啊你！咩同我啱先講話啫？咁啊識咁廣東話咯？香港嚟，我點解？喂，識講廣東話同咩？你早講埋先，我腳細就知嘛。Raymond 咧，放暑假翻嚟。邊度讀啊？哦，普林斯頓大學 Princeton U。我大學啦，福建大學。Fucking you，what do you do？你識講廣東話㗎？哎，咁就好啦。啊 I like Hong Kong movies. Hong Kong movie. You know me. I'm Hong Kong movie star. 周潤發。呀，張開然好了。 So I'm come back to Hong Kong. I'm go to market 買餸 every day. 到 Hollywood。我嚟跟我見到啲嘢啊！打佢啫！我驚你㗎！我以前講我㗎！哎呀！你點解打佢啊？佢打你，我就打佢啊！佢打我啫！你老母出埋同鄉啊你！中會啊有一條叫做核電子公司。你唔好講埋啲咁歐嘅嘢啦！正所謂而家出嚟行，叔父啊當洋虎，大佬啊當詐虎，生死之交個老婆就拉嚟愛父。咁我哋溝女成日講噶啦，唔好為咗一棵樹而放喺個森林啊嘛！咁森林你係溝到咯，咁你需要有人管理得噶嘛？九長八係大哥話明殺馬嘅，我打算國家啦，媽打人。